賤格。兔仔唔食窩邊草，仲要搞埋個仔，當住2000幾人成3000人，居然喺企搞都唔掂，仲要去埋308，仲要話去搞埋水床，你失禮街坊啦！喂，你好心你收聲啊，冇話知你呢個你收聲啊，冇。健婆咧，你乜都唔識，你係咪停水？你呢個渣咩男咧？一陣間你連份工都冇埋，一陣間你連份工都埋，話俾你老細知。明明我話俾你知，俾你老細知。我查佢，做你查佢邊度做嘢？又知。係查佢喺邊度做嘢？阿明明一定要鏟起佢，斷佢嘅尾路，幫呢個阿姨擺脱一切嘅困境，幫佢離開呢頭家。哦，阿蘇婉儀，你而家夠膽啊，係嘛？你夠膽叫佢嚟幫你係嘛？唔怕，硬起身嚟嗱，我1、2、3你演完，你一定要硬起身嚟。佢從今日開始，佢收拾唔到你噶啦。又話明明哥哥幫你主持公道，你硬起身嚟，大聲啲。你試下，大聲啲講嘢，試下。大聲啲講。我唔直播間關注不足，即將關播。直播間關注不足，即將關播。你有咩嘢要我？你家人們全部同我點關注亮燈牌，你家人一定要點關注啊！將你嘅所有委屈，將呢個渣咩男，呢個死老虔婆，今日冇講死字，冇講死字，冇講死字，會抬㗎，花子媽。花子，佢就要收拾佢噶啦，今日就要收拾佢噶啦。花子，你係唔係？花子，你係咪食唔到葡萄講葡萄酸啊？嚇！我唔係食唔到葡萄啊！嚇！我係睇你唔慣。我係咪記住人哋有男人啊？你今日咧就必須要收拾你噶，今日就係你三母子嘅末日啦。因為上天睇唔過眼，你自己嘅老咩鉗咩婆，自己自投羅網噶，仲要話你個老婆叫佢上嚟嘅係你嘅乸渣，我唔知你嘅老婆仲阿媽啦吓。自己自投羅網噶，今日就係你母子嘅末日啦！嚟啦，我好驚你啊，花子哥嚟啦！多謝喜姐，我愛你喜姐。好驚你哦！明明佢唔驚你喎，你啊照行，照收拾去，將嗰啲啊勁嗰啲啊嗰啲乜嘢啊懟落去個江門去。得啦，唔好講啦。嗱，我話你知啊，嗱咁樣家人們，你哋係要唔要收拾？一定要收拾，將呢個二街都收拾一下咧，要唔要啊？梗係要啦！咁放肆咁樣嚟折磨阿姨，放過佢。阿姨大聲啲，有乜嘢倒晒出嚟？佢點折磨你？你講晒出嚟。阿姨大聲啲。佢哋咧，即係平時咧唔俾我喺屋企食飯，就係俾我食啲剩飯剩菜、熟飯蔬菜，俾我飲嗰啲阿寶寶啊嗰啲啊，嗰啲尿啊嗰啲屎溝埋一齊，俾我瞓雜物房，個裏頭好多啲曱甴老鼠噶。我真係我唔想再翻嗰度啦，明唔明啊？我好驚嘅。得啦，你咁樣，你話俾我知，咁樣有冇？阿姨幾多年啊？幾多年啦？咁嘅情況幾多年啦？3年噶啦，我足足挨咗3年。3年你係正常人噶，點解你唔識逃脫，唔識去報咩門投訴咧？要解脫呢個枷鎖咧？吓？唔得噶，唔得噶，我真係唔得噶，我要靠住阿老公個月。你靠佢呢人靠得住咩？你家人們點關注亮燈牌？嗱，家人們我問你哋要唔要叫而家上嚟？要唔要辦咗佢？而家一上嚟，你又處理真係收拾佢。好，你哋而家咁多人喺度蝦我哋兩母子，叫你出邊揾嗰個女人上嚟，快啲！我叫我個飄飄上嚟，懟落你。懟你老細咩？懟你老細咩？而家阿姨，你要硬淨啲，阿姨，家有明明哥哥幫你，一陣間你就有錢噶啦，你唔好，你放心，你知道嘛？即係當我流。一陣間有仇報仇，有冤報冤噶，聽懂未啊，阿姨？我知道，你哋都係好人。我知道點做。但係你要受啊，阿姨，你接半日都接唔到句說話，你耽誤好多時間，好多人下邊仲要求助噶，點解叫極叫你講乜嘢，接半日都變唔到出嚟？飄飄，你真係激死人啊你啊！我發個直播間俾你啊，你快啲上嚟啊！嗰個蘇婉爺倒反天光啊，佢冤賴你啊！佢話你咧用嗰啲煙頭嚟勒佢啊！你快啲上嚟直播間啊！快啲啊！
咁過分啊！唔使驚，唔使驚，我而家即刻上嚟，你快啲發俾我吓。吓，我發俾你，快啲上一嚟。陣間收拾佢。呢條女。等我，等我飄飄上嚟，你哋就知。阿華子媽，嗱咁樣，你話俾我知啊，即係我要點樣做？你俾個方案過嚟先，我睇下你參考下先。按翻我原先嘅方案，唔好講出嚟，因為講出嚟咧，仲要俾嗰啲死人獨家婆嚟折磨個新抱啊！再講啊，再重複冇用啦。嗱，華子媽，你要交低。嗱，華子媽，你應承我，你應承我，你喺度留一陣先，同我會一會呢個而家得唔得啊？我肯定。好，你家門權限唔夠吓。你休息一下。你家門權限唔夠，我哋咁樣，我哋俾1分鐘時間，你大家點啊？關注亮下燈牌，唔係啩？